早晨啊！係咪我把聲好似有啲沙沙地啊？我唔知係咪連續幾日咧喺澳門擺展覽啦，跟住咧我又冇戴口罩，可能有啲人有啲感冒咁樣啦。今日我又唔記得帶維他命 C 喎，我又驚咳啊哮喘喎。原來我發現有個好好嘅方法，咁我唔得閒煲湯，陣間我過2日又要出差做嘢喎。原來咧我自己嘅產品啊，即食嘅鱷魚肉咧係可以即刻拆開嚟食，增強翻嗰個機能啦、氣管啦，咁啊保護嗰個叫做肺啦咁樣。咁因為我都要繼續出差噶嘛，又唔可以停喺度，又冇時間休息，又唔得閒去煲湯啦。咁所以我覺得咧，原來袋住呢包嘢喺身咧，鱷魚肉啊，真係好方便嘅，又唔使雪落雪櫃啊，袋喺行李箱啊，袋落手袋仔啊。咁跟住搭高鐵啊、搭飛機啊、出差啊，或者我做下文件嘢，有時真係又好肚餓喎，我又唔想食零食啦，因為呢個都係低脂白肉嚟嘅，嗱冇肥膏噶，但係咧，佢好正咯，同埋我唔中意食味精嘢嘅，呢個都係冇味精嘅喎，完全冇味精，咁啊有咩啊？蠔油、醬油、冰糖、麵粉、植物油。咧有冇溝其他嘢？純鱷魚肉咯，低脂白肉係低脂白肉啊，即係唔怕肥咯，減肥都可以食啊。同埋味道啊唔錯。如果我覺得早餐咧食白粥嘅時候咧，想加啲嘢落去都可以咯。一包份量咁樣嚼下嚼下咁都 OK 啊，幾好。出差必備啊！我介紹下。